歡迎大家收睇我哋幸福家嘅呢個 channel啊！我係今期主持人 Alex 啊。嗱，咁今日咧就同大家過嚟睇我哋一套奇觀悅來嘅一個項目啦。咁咧，我哋而家呢個身處嘅咧位置咧，就係響佢呢個入戶嘅正大堂嘅位置啊。可以睇到翻咧，佢出邊呢一個係非常之氣派嘅3棵嘅迎客松啦，兩邊嘅石獅嘅擺設，而且咧我哋入到去入邊嗰度都可以睇得翻佢一個宋氏園林嘅一個風格。嗱，咁我哋咧從呢一個位置嗰度行上去，就係佢正式入去三進院設計嘅第一進院啦。嗱，可以睇到翻我哋前面嘅屏風位置係咪非常之氣派呢？咁我哋從呢一個方位入去我哋呢一個八方來財嘅呢一個屏風啦。OK。入到咧，我哋呢邊第一進院嘅位置，咁其實咧，我哋平時咧，如果喺呢度休息啊，等下啲朋友啊，又或者係有啲即係親戚朋友來訪嘅時候咧，都可以喺呢一邊坐，我哋休閒舒服嘅。嗱，咁接下嚟咧就過到嚟我哋二進院呢一邊，佢嘅正式入邊嘅園林方面嘅一個位置啦。嗱，咁而家呢邊咧過到嚟我哋呢邊二進院呢一個位置啦，入到嚟咧就可以睇到翻佢真正宋氏園林入邊嘅呢啲咁嘅設計啦。嗱，咁呢度係真係小橋流水，跟住煙霧彌漫嘅，係入到嚟之後咧，感覺上真係非常之舒服噶。咁咧，我哋呢一邊嘅嗰個庭院嘅設計咧，佢有好多嘅綠植啊，都係由開發商嗰度佢向杭州嗰度全部係搬運過嚟呢邊所放置嘅呢啲綠植，會有非常之多嘅配套設施啦，有我哋嘅會所啦、乒乓球啊、做 gym 啊，跟住又成1000米嘅跑道，以及咧我哋室外泳池咧，呢啲都係配備得非常之充足㗎。而且呢邊嘅物業啊，佢係由第一戴維斯嗰邊去所管理嘅。咁呢一個物業方面，佢有咩咁勁呢？咁佢咧就係由向英國倫敦從1855年開始，直到而今已經係運行咗成170年嘅一個歷史㗎啦。咁所以咧，佢到時往後期嘅一啲設備設施嘅維護啊，以及我哋呢邊嘅一個園林方面嘅維護，亦都係非常之專業嘅。嗱，咁咧就過到嚟我哋而家呢邊三進院就可以過去我哋睇睇。嗱，咁而家咧過到嚟我哋呢個148方嘅呢一個樣板間啦。咁其實上到嚟呢一度咧，我最欣賞一眼望過去咧，就係我哋呢一個超長嘅露台啦。呢度咧足成9米長嘅，而且咧你可以睇到佢好有特色㗎。睇翻佢前邊，我哋呢一邊所佢做到嘅創意咧，就係向呢邊去種植一啲綠植啦，以及咧就係放個水盤喺呢度咧。其實入到嚟中山好少話係喺呢個露台上面做呢啲咁嘅景觀，其實我哋都可以參照翻佢做呢啲咁嘅樣板間嘅呢個設計咧，我感覺上都係非常之舒適嘅。而咧呢一度咧，我哋再過嚟呢邊，其實佢做咗，佢雖然一條長露台啊，佢都分咗一小部分喺呢度做咗一個茶室嘅一個設計。咁當然啦，佢呢度做一個茶室咧，我哋兩邊都有窗嘅情況之下，平時去到下晝喺呢邊坐嘅話，啲太陽曬到過嚟嘅時候咧，都會感覺上非常之舒適嘅。嗱，咁而家咧就睇翻到我哋呢邊嘅大廳啦。雖然呢度咧，我哋呢邊係一個豎廳嘅一個設計啦，但係咧佢依然係俾到你一個橫廳嘅一個感受嘅。嗱，我呢邊嘅開間咧成5米幾嘅，咁過到嚟呢邊我哋嘅梳化位呢一度，亦都係可以好長，放一張超長嘅梳化之後，大家一家人坐喺呢邊。咁而我哋正前方呢度嘅電視牆，哇，可以睇得到非常之大嘅，放一個100寸嘅電視，甚至係放到100幾寸嘅投影幕布，都係一啲問題都冇嘅。嗱，跟住再過到嚟咧，就係我哋呢一邊嘅餐客廳啦。咁其實我哋呢個餐客廳嗰度咧，係可以講話係非常之大嘅，因為咧佢呢一個位置本身咧，佢就係一間房間嚟嘅。咁咧佢亦都係做咗一個打通咗之後咧，就顯得我哋呢邊嘅廚房咧嘅空間佈局係好大。咁入邊呢一個位置咧，我哋平時咧就過到嚟呢邊做一個小吧台啦，去喺呢邊飲下酒啊，跟住嘆下雪茄啊，呢啲都係冇問題嘅。呢邊都係設計咗一個酒櫃嘅一個形式。嗱，咁跟住過到嚟我哋呢邊就係廚房嘅位置啦。廚房咧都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一個
廚房設計啦。咁呢邊我哋放我哋嘅雙開門冰箱，放下一啲我哋嘅蒸爐啊、焗爐啊呢啲，放喺呢度嵌入式嘅話咧，都係非常之睇起身係好簡潔嘅。咁而呢邊咧，我哋去到我哋呢一度就係廚房位，其實都可以啲細節上邊啊，都可以睇得出咧嗱。我哋而家呢一邊嘅一個瓷磚，佢係一整塊嘅。咁我哋搞開衞生啊，又或者睇嘅觀感咧，佢係冇呢啲拼接嘅呢啲感覺㗎嚇。嗱，咁我哋呢邊咧再出嚟咧，就係我哋呢邊嘅一個生活露台啦。咁平時咧向呢度我哋係做一個洗衣房，咁呢邊咧就係上邊有我哋嘅板塊啦，以及下邊係放我哋嘅洗衣機。咁我哋過到嚟呢邊咧，就平時喺度洗衫啊，呢啲係響呢個一個大嘅空間啦。咁響呢個位置望落去咧，都可以睇到翻我哋一個泳池。咁而咧，其實我哋咧就再期啦，我哋而家可以睇到翻我哋前邊呢度正在施工嘅一個位置咧，其實佢就係我哋而家即將要開賣嘅一個3棟嘅產品。咁佢3棟嘅呢個產品咧，其實同我哋而家向呢邊睇緊呢個戶型咧，基本上係差唔多嘅。而且咧，佢到時嗰邊個位置完全係望落去我哋呢個小區嘅泳池位。咁所以咧，其實呢個位置咧係非常值得期待嘅。咁據我哋去了解到咧，咁其實咧佢就係去到3月份嘅時候咧，就會開始開賣㗎啦。咁所以咧，而家已經去到1月份啦，咁仲有個零2個月，咁大家到時都可以期待一下我哋呢邊嘅一個產品啦。嗱，咁過到嚟咧，我哋呢邊先睇翻我哋第一個呢邊嘅房間入門口位嘅第一個房間。嗱，我哋呢個單位嘅設計咧，佢係一共係有3個衛生間㗎。咁所以呢邊咧入到嚟呢度，我哋一個小套間之餘咧，佢呢邊係要做到一個衛生間。咁呢個咧平時咧，如果我哋有客人啦，又或者係我哋嘅長者，咁喺呢一邊居住嘅情況之下，咁我呢邊去使用洗手間沖涼呢啲，亦都唔會話有啲干擾到其他人嘅。嗱，咁再過嚟我哋呢一邊咧，就行到去。嗱，我哋呢邊另外仲有一個房間，咁呢邊咧佢哋做咗一個書房嘅設計，連通咗我哋出邊嘅一個陽台。咁如果你話係覺得書房唔需要嘅情況之下咧，咁呢一度封起佢，咁出邊嗰度亦都做一個窗咧，呢度亦都係可以做一個比較大嘅一個房間嘅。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工位啦。其實工位咧呢度係都做到好大嘅，乾濕分離嘅一個設計啦，入邊嘅一個企缸啦。咁跟住入到嚟我哋另外嘅一個次臥。其實呢個次臥咧係對比於其他2個房間嘅一個房間嘅大細咧，係比呢邊係要大啲嘅。放一張米八床啦，跟住都可以做到3邊落位，跟住呢度再放一張大嘅衣櫃，亦都係一啲都唔會覺得係緊迫㗎。最後咧就係我哋最關心嘅主人房啦。咁過到嚟主人房咧係我哋最大嘅一個空間啦。咁我哋睇到呢邊咧，我哋2個大嘅窗戶，所以呢邊而家嘅採光性係非常之好嘅，通風兩邊扯嘅話，亦都係非常之 OK 嘅。嗱，咁過到嚟我哋呢邊主位嘅，嗱入到嚟呢邊咧，可以睇到佢連浴缸都可以放得低嘅喎。跟住呢邊咧就再做一個企缸嘅設計啦，我哋衞生間啦。咁呢邊咧亦都係做咗一個2個洗手盤嘅，咁平時日常起身嘅時候就唔需要去爭我哋刷牙啊、洗面呢啲，都2公婆一齊嘅話就唔需要爭啦。嗱，咁其實咧就仲有一個點咧，因為我哋而家呢邊個房間咧，其實我哋而家呢個房間嘅戶型咧，佢係做到係5個房間。咁其實如果我哋而家好多香港嘅朋友咧係唔需要用到咁多房間嘅情況之下咧，打通埋嗰邊嘅房間做到一個衣帽間咧，可以令到我哋嘅主人房嘅位置咧就會更加嘅奢華啲啦。嗱，咁 OK，咁而家咧我哋呢邊嘅位置啊，咁我哋係位於係3區嘅交界嘅，東區、南區、石岐區。咁我哋周邊嘅商業配套咧係非常之完善㗎。咁我哋過去我哋最近嘅天虹商場啦，步行過去都係那麼5分鐘就可以行得到過去㗎啦。咁跟住仲有周邊嘅華發商都啦，跟住我哋嘅曼谷廣場啦、利和廣場呢啲，亦都係非常之近嘅。咁仲有我哋而家返香港嘅交通配套，亦都係好完善㗎。咁我哋行亦都係有直通巴士啦，行過大概600米，咁就已經係有直通巴士就返到去我哋香港㗎啦。咁係榮里嘅巴士嚟嘅。嗱，咁咧就如果係大家都係中意呢個單位嘅咧，咁都可以去
聯繫我哋嘅。咁呢邊咧都有我哋嘅 WeChat 啦，同埋我哋嘅聯繫方式嘅。咁如果係中意我哋呢一個頻道嘅話咧，可以幫手點個 like 同埋 share 下俾身邊嘅朋友啦。咁今期節目就係到呢度啦，拜拜。